大家好，我係郭文輝。咁我郭文輝咧，今日喺呢個 store 嘅平台度，突然間要我揀翻一啲戲，近呢10零20年咧，值得無無聊聊，即係冇乜嘢做，睇下都好喎。嗱，有時睇戲應該我會咁揀嘅。大陸嗰啲你識揀過我啦，你隔離嗰個識帶你去睇嗰個我啦。咁但係有啲咧唔需要太過着緊啊，或者係我好想無無聊聊，你帶我去行一轉咧，好值得去望一望咧，就係嚟自火火啊，老笠啊，老笠呢套戲咧，我記得係嚟自一個小朋友叫 Gary 咧，佢係做特技化妝。喂，我有套咁嘅戲，個劇情咁呢度插咗把刀，然後咁樣崩出嚟有個特技效果，好勁啊！荷里活咁奇，仲加上係火火，咁就去睇啦。因為要做嘢，喺度慢慢睇，睇下幾得意，剪接啊 style 各方面咧係勁嘅，夠膽嘅，衰就衰 credit 咯，臨尾個 roller credit 做咩 freeze 咗個 shot 咁耐啊你？搞咩嗰個啊？呢個火火咧係好多啲咁嘅怪嘅風格地，令你又煥然一新啦。咁你話嗰個特技化妝犀唔犀利咧？犀利嘅。所有嘅演員咧，直情係覺得係角色係似卡通啊！無論係林雪啊、馮淬帆啦，咁跟住有個姜皓文啦，好大隻噶嘛。嗰個人物設定咧係開心嘅，喺拍攝嘅期間咧，亦都有啲風風雨雨，越嚟越離奇。點解嗰個導演傻啊？閂埋道閘，拉住喺一個景度搞成好耐，哇！日日都喊鬼咁。我記得有啲演員講咧就係邋遢啦、血淋淋啦，究竟搞咩嘅咧？老笠其實係講咩啊？火火開得好緊要嘅，或者大部分好多時新導演都好中意嘅。揾個 monologue， 咁佢開頭嗰度咪 monologue 係咁，曾國祥喺度講嘅，我係邊個，我係邊個 ，OK 嘅，因為呢個最快呢邊入嘅，亦都係寫舞台劇啊。我唔知係咪我個感覺。係王家衛開始咧，就越嚟越覺得係正常。你試下睇粵語殘片啦，曹達華於素秋，你幾時見到曹達華同於素秋？咦，哈哈！我咧就其實係一個江湖俠士嚟嘅，冇噶，頂籠係有個說書人話喺江湖上邊。就出現一個華山聖母，華山聖母下邊有個窿，咁樣嘅啫嘛，唔會係當個主角係monologue咁話俾你聽嘅咩？你冇見過曹達華咁做㗎？你冇見過黃飛鴻話石堅？我諗跟住有啲monologue，你冇見過佢哋做呢樣嘢？好似係喺80、90年代開始有王家衛嗰啲講嘢啦，monologue啦，就成為咗一個咁嘅習慣。所以我自己我作為睇戲或者我參與一個電影咧，最好冇咯。咁有戲做，如果唔係就好浮啊個人。呢個個人感受啫嚇。咁火火呢套戲係咩？睇佢帶你遊花園咯，有趣嘅。有機會可以撳下邊呢個粒，一撳入去，火火有人幫襯你啊！